一嚿水一大煲新鮮牛雜，中山嘅地方真係永遠充滿驚喜嘅喎。呢一晚約咗峰哥食飯，本來係去呢度試試嘅，但係睇完啲魚同啲蝦之後，臨時決定轉場。唔好問我點解。之後跟住峰哥嚟咗博愛路第一城呢度，我真係估你唔到喎，呢度有間牛雜店嘅，室內嘅空間唔算好大，但係仲有室外嘅位置嘅。睇下張菜單先，唔係話咁簡陋。呢個先係真正嘅菜單。呢個真係菜單。你諗到乜嘢都可以落喺樓邊啊！其實呢張菜單內容都係差唔多，不過就多私房菜咯。我同阿峰哥就嗌煲大牛雜，唔係話108咁大煲，下邊係咪剪咗好多蘿蔔㗎？唔係喎，裏邊雖然有幾嚿節瓜，但係都仲係好多牛雜喎。好彩嘅話，裏邊仲會有牛沙瓜呢啲稀有部位添。哇！如果喺香港水記，你俾得起錢食啊，都仲要同老闆夠熟先留到啊。牛雜煲上菜嘅時候，大概係6、7成淋到啦。想食腍啲都仲要自己再煮一下嘅。記得試下呢個唔係好辣，但係好香嘅辣椒醬。唔講咁多，我哋繼續實現牛雜自由啦。唔係美食3.75星推薦，多謝關注，下次見。